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善緣啦。未開始今日嘅話題之前呢，都想大家幫我將 Facebook 條 link 啦分享出去，俾更多嘅人呢認識我哋患癌自救個團隊㗎。嗱，主要我哋係做啲乜嘢嘅呢？短時間之內透過中成藥啦、湯水食療啦、排毒同埋戒口，提升翻你自己健康嘅正常細胞去打呢個癌細胞，還呢個健康嘅人生㗎。重點，我哋成個療程都好啦，冇任何嘅副作用㗎。好啦，講翻今日先。頭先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咁之前推出咗呢個患癌嘅湯水食療篇咧，收到好大嘅迴響，好多人都喺 Facebook 留言啦，我要食啲乜嘢啊？咩湯水等等。嗱，只要你 like 咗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，同埋 like 咗我哋湯水食療篇啊，都會收到每日嚟最新嘅資訊㗎啦。亦都有患者問啦，會唔會有啲因應個人嘅需要 case by case 單對單嘅服務係絕對有㗎。咁只要將你嘅個案話俾我哋聽，我就會幫你安排每日嘅3餐點樣去安排你嘅膳食啦、湯水啦，盡快用湯水食療 recover 翻你嘅身體啦，俾你個健康嘅人生㗎。好啦，講翻今日先。今日同大家分享2個成功嘅個案啦，亦都對我哋團隊非常之鼓舞㗎。點解呢？一個係腸癌，一個係乳癌，一個咧曾經做咗呢個化療加標靶㗎，結果係啲乜嘢？轉頭大家分享㗎。嗱，先講個腸癌啦。咁佢上年11月做咗手術，咁啊完成咗手術之後，醫生就叫佢做化療加標靶。佢話我唔做，因為我唔想毒死自己。咁啊因緣際遇之下，12月就揾到我哋。咁啊透過我哋教識佢點樣中成藥、湯水食療、排毒同埋呢個戒口，提升翻佢自己嘅自身嘅健康嘅細胞，打贏呢場硬仗㗎。咁啊3月26號，琴日正正係佢覆診嘅大日子。咁由於因為佢喺腸癌嘅問題嘅時候咧，影響咗佢肝酵素啊，咁啊好高嘅，去到200幾度。咁啊用咗呢個中成藥啊各方面等等嘅時候咧，咁啊回復翻佢正常嘅指數啦。呢個都唔係重點啦，重點係乜嘢？佢一直持續高企嗰個嘅癌指數3位數字。今日3個月之後去翻個位數，呢個係好大嘅鼓舞啊！對佢嚟講，淨係最想要呢個答案，亦都係結果，係佢最想要㗎。咁你諗下啦，原來冇用過西醫嘅治療方法之下，透過自身嘅免疫力，透過自身嘅健康嘅良好細胞，係可以打贏呢場仗㗎。講另外一個啦，乳癌嘅 case。佢嚟揾我哋嘅時候，已經係乳癌4期嘅啦，已經係。咁佢未揾我哋之前呢，佢就係做咗呢個化療加標靶。咁啊做嘅過程當中啊，好痛苦，唔係個化療痛苦啊，係佢個腫瘤令到佢好辛苦。佢覺得啊，因為我有病啊，咁我喺治療過程當中痛係正常㗎。痛到佢撕心裂肺，好似俾火燒咁，一日痛好多次。咁樣用級數嚟講，可能10級痛，咁啊密到一日幾次咁多啦。咁佢就當佢用咗化療標靶嘅時候，覺得啊，就算我唔好返，都起碼控制到病情啊，痛我唔怕，我捱得到，副作用冇問題，我頂得到。但係經過7次嘅化療之後，醫生話俾佢聽，控制唔到，擴散咗，仲要係末期嘅，要做全切。佢晴天霹靂，佢冇諗過我捱得咁辛苦，點解到最後都要擴散呢？咁啊因緣際遇之下，由朋友介紹佢嚟揾我哋，咁亦都係透過我哋嗰個中成藥啊、湯水食療啊、排毒同埋戒口嘅情況之下，團隊幫佢一設計好晒所有嘅嘢之後，3個月。而家今日真係正正還佢一個健康嘅人生啦。點解？因為佢個痛楚由當日嘅一日好多次10級痛，到而家嘅可能2日1次，甚至乎一日得1次嘅時候，個痛楚去到3至4級。佢會覺得原來真係接受正確嘅治療嘅方法之下，原來痛楚係可以大大減輕㗎。重點，醫生話俾佢聽，唔使再做手術啦，已經。呢個正正係佢最想要嘅答案，亦都對我哋團隊一個好大嘅鼓舞。嗱，記住，所有患者無論咩病都好，接受個治療個過程當中，減輕痛楚係首選嘅嘢，係必要嘅。等於我哋頭痛嘅啫嘛，我食止痛藥，越食越痛，咁係咪食錯藥啊？如果喺治療過程當中，你個癌細胞控制唔到嘅情況之下，就只會令你越嚟越痛。呢值得大家去思考㗎。好啦，另外啦，有篇文章我今日就早2日應該咁講，分享過喺個 Facebook 嗰度㗎。就講化療係啲乜嘢？原來化療喺以前嚟講咧係打仗用嘅，即係日本仔侵華嗰陣時啲生化武器啊，黑太陽嗰段時期啊，原來毒性咁強嘅以前係用嚟打仗，用嚟毒死晒我哋啲人嘅。而家演變到就係我哋醫癌症，係啊，真係有效佢殺到你癌細胞，但係同樣亦都100% 有效殺到你嘅健康嘅正常細胞。咁你諗下，回望下所有患咗癌症嘅病人，佢哋用個西醫嘅治療方法之下，佢哋嘅身體嘅狀況係點樣？每況愈下，仲越嚟越瘦。
點解？因為正常嘅細胞俾佢打到五勞七傷啊，都冇能力去幫自己嘅時候，建立嗰個營養啊、抵抗力各方面越嚟越瘦咯。咁你諗下啦，當你患重病就越嚟越瘦，醫治嘅過程當中越嚟越瘦，其實係咪真係幫得到你呢？點解大家唔試下諗下，可以用自己正常嘅細胞健康起來嘅時候打贏呢場硬仗呢？人係細胞造成㗎，我有健康嘅細胞嘅時候，我有足夠嘅能力，我係咪可以打贏啲癌細胞啊？點解大家唔從呢個理念去諗，反而用以毒攻毒嘅方法不斷去打自己嘅癌細胞？嗱，篇文章就講到以前嘅化療嘅藥係毒性係愛嚟打仗用嘅，亦都訪問咗200幾個咧腫瘤科嘅專科醫生。就問佢哋：如果萬一不幸啦，你真係患咗癌症嘅時候，你會唔會用化療加標靶呢毒性嘅藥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只會建議我個患者、我個病人去用㗎咋，我自己當然唔用啦。係咪好好笑啊？當你哋認為呢啲係專業資格、專業醫生，從佢哋嘅專業判斷話俾你聽，你應該用化療標靶第幾代嘅藥物可以幫你處理到癌症呢個問題㗎，但佢哋自己又唔用喎。就俾晒所有嘅患者去用，點解？值得大家去思考。好啦，當我真係信呢個醫生嘅時候，選擇用化療加標靶嘅時候，同一時間我哋要簽呢個免責聲明。點解？當出現咗咩問題，任何嘅副作用好，癱咗又好，嘔死你又好，甚至乎死亡都好，醫生、醫院、藥廠，甚至乎醫管局，完全係唔需要承擔呢啲任何嘅責任。係邊個咩啊？用者自負啊！你自己幫自己埋單找數啊！咁你諗下啦，一個咁強嘅毒性嘅針藥，連醫生自己都唔用，但係用佢哋嘅你哋所謂嘅專業資格、專業知識，而無知嘅患者係乜都唔知，淨係知道用啊好啊好啊，簽啊簽得好啦，就俾你哋去用。但係醫生都唔用嘅藥物，就反而俾咗你哋去用嘅時候，咁咪諗下究竟係咪真係幫得到大家？所以大家要考慮下，去用任何治療情況之前，諗下究竟呢個針藥究竟係咪真係有效幫到自己，定係有效咁殺死自己？點解我哋唔從一個正常嘅理念去諗？人係細胞組成嘅，我有自己健康嘅細胞嘅時候，點解唔靠自己健康嘅細胞強起來去打敗呢個癌細胞呢？而正正我哋患癌症個團隊嘅理念，正正就係透過中成藥壓制住癌細胞嘅腫瘤嘅增生，同埋壓制住個複製嘅速度，再同湯水食療加強你自身嗰個細胞健康嘅細胞個強壯起來，再加埋排毒，將毒素排出體外，同埋戒口，4管齊下幫你處理癌症呢個問題。重點有效、快捷，冇任何嘅副作用。以前我哋曾經話要3個月啦，而家其實最快1個月你見到成效，見到一個你想要嘅答案。如果有興趣想了解，或者正正睇到呢條片嘅你，正正受到癌症嘅折磨，又想尋求其他方法，不妨 WhatsApp 我係善緣啊。咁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先。如果有啲咩問題，直接 WhatsApp 翻俾我哋，我哋好成功嘅個案俾大家做一個見證㗎。今日去到呢度先，拜拜。